小主，要喐，得計。不如我嘛，佢會睇。你要拉佢。佢講我哋拉，我哋。你過嚟啦，咁佢墜落墜啊！我哋而家成績都算唔錯啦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人過咗嚟，都係用咗半個鐘頭到啦，3年幾，唔係11。邊啲行前兩步，邊啲行前行前行到你嘅前邊先。你啲行後嘅，而家行啦。你最冇資格。你要走啊！可以講話佢走啊！佢你隻手放喺咩位置咧？哇！太高啦！太高啦！跟住你頭髮。俾你出嚟！俾你出嚟！俾你出嚟！你點解都想食啊？係啊。拉住佢，拉住佢。好，繼續靠住，繼續。有啲壓力嘅喎。係啊，佢哋啊，聽先。喂，講啦，你都買啲貨出嚟。我過去咯，就我上緊。我用邊個佢我上？我呢個我得。你用邊個幫佢上？呢個都唔得，拉佢咯，拉。等啲叫都要上。唔係，咪住，你翻慢咗我哋要賠㗎。我唔肯睇我。得啦，你撳唔上。我撳上咯，揾人去咯，除咗下啲加埋。係啊，拖腳。係啊，你揾住邊？兩個就咗先。嗰度佢水頭咯，係咪？你個膊頭都可能要俾人搭㗎。我哋嚟緊啲幫啊！睇啲女仔幾得閒。係啊，啲男仔就好努力㗎。拉落嚟啊你！哇！喂，好啲，頭先出去玩完之後，個個對鞋都污糟啊！下面仲犀利啊！